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力，歡迎嚟到圖表派。今日係2026年4月23號星期四，我哋繼續入分析嘅環節。好，我哋去個變日聲明先。OK，我哋睇睇美元指數。咁琴日有講過短線做個回調先，係啦。咁佢而家上咗去，睇翻呢啲位，咁呢啲位都未見到有阻力嘅。咁就延續向上先啦，順勢睇住向上先，因為佢破咗呢個高點啦。咁佢一頂高於一頂啦，咁會回踩呢個位置，咁預估佢向上係啦，向上延續。咁就用翻一條可能呢條趨勢線啦，咁睇住如果佢跌穿咗先，可能佢先叫回調完成咯。如果唔係保守啲，一短線都係向上睇，咁就上攻99呢一關係啦，上攻呢一關先，因為呢度都比較空，呢度都冇乜啲阻力，明顯嘅阻力係啦。咁依家最近嘅阻力喺呢一個位置。咁日英繼續走弱啊，係繼續回測落，咁都冇乜特別。S&P 500 S&P 500 S&P 500咧，咁就繼續喺咁琴日就升翻上嚟啦，前日跌穿咗，跟住跌穿咗咧就應該睇回調向下嘅，就應該諗佢會唔會回調啦，係啦，佢跌穿咗呢啲位置咧。前一日嘅地路咧就睇會唔會回調啦，咁冇，咁佢就抽翻上嚟，係啦，佢冇延續落去，咁佢抽翻上嚟，咁即係呢個係假突破，有可能係有機會一個假突破，咁樣就睇會唔會繼續延續向上突破呢個阻力位置，係啦，跟住睇下夜期先，夜期就琴日有講過，夜期係一個震盪區間啦，係啦，咁都唔好普遍都唔好睇升住，因為期指佢一個震盪區間，夜期一個震盪區間，咁佢而家仲喺個 range 度嘅，咁就等佢開邊先做決定啦。咁我覺得睇夜期嗰個準繩會比指數明顯啲，係啦，比指數明顯啲。咁呢個樣就清晰好多咯，係啦，呢個位如果突破咗向上，咪向上做咯，係好簡單。突破咗向上，咪向上做咯；突破咗向下，咁咪向下做咯。或者佢抽翻上嚟，咪假突破，都係呢啲 set up 嘅啫。跟住納指咧就破頂，係啦，納指破頂，佢仲強勢過 S&P 500啦，係啦。咁佢係行一個震盪啦，佢類似一個係回調整完成咗，咁佢就向上突破咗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期貨先，期貨市場就橫行突破咗向上，佢企喺前頂，其實有可以延續向上，即係呢一啲係一個幾好嘅買入點，即係佢回踩呢前頂係幾好嘅買入點，即係可以嘗試喺度做。咁只是自己衡量翻，睇會唔會擺呢啲位置去收翻落嚟定點樣，係啦。咁大家就去衡量翻個 trade 係點做。咁呢啲係幾靚嘅位嚟嘅，係啦。跟住恒生指數咁就有講過啦，咁佢收翻穿，琴日有講過啦，咁佢呢度做咗類似個假突破嘅樣子啦，咁跌翻穿落嚟，跌穿咗低撈，咁就短線睇佢回調先，咁回調可能就睇翻呢啲位置啦，或者前頂，咁佢今日都係向下低開，咁我哋見到咗個下跌啦，小調整繼續延續下跌，睇會唔會繼續一個調整繼續延續下跌，係啦，咁主要都係睇佢短線回調先嘅，係啦，港期睇佢短線回調先嘅，可以望一望夜期啦，夜期佢都係繼續喺呢啲 range，係啦，冇乜分別嘅，可以望一望啦。支撐阻力呢度換唔到上去，一次兩次換唔到上去，第三次咁向下攻，其實就穿咗呢啲關鍵位，睇會唔會喺度繼續延續落咯？呢、這、一個變阻力位置喺呢嗰度變阻力位置，上證跟住上證就都有講啦，比恒指強，繼續浪住條趨勢線上，
咁今日就收咗支陰燭，今日收咗支陰燭，咁就跌破咗條趨勢線啦。咁係跌破條趨勢線，咁動能都大嘅。佢第一次出現啲比較強少少嘅動能，係呢度一直都冇。咁之後呢度有賣家啦，有賣家，咁都係呢個前頂嚟嘅，係啦，有前頂。咁你留意到呢度有賣壓啦，咁就睇會唔會短線睇會唔會回測呢條趨勢線，回深少少先，係啦。咁佢可以同恒指呼應到嘅，做一個短線回調咯，未必就係啦。咁如果佢繼續企穩呢個上方呢一支針係啦，呢一隻腳佢企穩咗呢個上方咧，咁先繼續保守去睇上咯，即係要打個震盪橫行先向上睇。如果唔係短線睇下佢會唔會回深少少先，係啦，我會咁樣睇嘅。黃金都係啦，頂住條阻力位置，係啦，呢個區域阻力區域，咁就琴日有講過啦，壓條趨勢線落啦，係啦，咁壓條趨勢線落，咁樣下方有條楔形嘅通道咁樣啦，但係佢而家短線係佢壓條趨勢線落，咁就短線係睇向下嘅。咁琴日都有講過，有啲位可以呢啲回調位咧，條趨勢線會壓住落啊嘛，係呢一個位置。咁要睇會唔會壓住落啦，咁佢繼續壓住延續，係啦。咁呢啲位置係其實可以做 short 嘅，壓住出嚟。如果你破咗，你咪走咯，係啦。咁呢個繼續延續落去，又挑戰下面，係啦。呢個琴日都有提及到，除非佢破條趨勢線啦。咁而家佢都係夾住等開邊嘅啫，我覺得係啦，夾住等開邊。因為如果呢一下要落咧，我覺得就應該快啊，一穿呢度就落，應該落埋嚟呢一關，係啦，試呢一個支撐位置。呢一關應該都守唔住，我覺得添，係啦。跟住就有都有講過，係啦，我啲視頻都有講過就破開呢條下降通道嘅趨勢線啦。佢首先呢度到支撐位置咗急彈，做個小調整，係啦，夾爆咗條趨勢線，跟住雙底企穩再延續向上，係短線喺呢一度，咁佢到咗目標噶啦，佢短線到咗目標噶啦，咁就要睇下佢之後點樣發展，係啦，短線你見到佢趨勢線都開始穿咗啦，咁應該會做一個震盪先，呢啲位置會做一個震盪，睇下佢點樣開邊。如果佢繼續向上攻，就繼續穩穩向上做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呢啲位置就已經可以完成嘅任務，可以向下行嘅啦，或者咁樣睇呢啲向下走嘅動作，係啦。咁有就短線回調係咁樣啦。如果都可以望下一探分可以咁樣睇，係啦，咁樣睇可以回短線做一個震盪，跟住繼續夾上去都可以，係啦。如果4小時圖就咁樣。比特幣咧就有講過短線做個升回調，阻力睇呢一關83,700左右，係呢度阿穩呢個 range，咁而家都係延續緊上去，短線延續緊上去，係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有講過，佢就企穩咗呢一關資產阻力，做一個震盪。咁佢突破咗呢一度，就係其實突破咗73,000、74,000呢啲位置咧，咁就向上睇可以。咁就依家就第一關阻力就睇翻83,000幾，咁就睇下佢會唔會延續住咁樣升上去啦。係，但係小心啲嘅就係因為佢個動能真係唔強嘅，我見唔到佢有一支話好大力嘅陽燭出現，我都仲未見到一支好大力嘅陽燭出現。呢個真係類似一個小型調整嚟嘅，呢個類似個形態似一個小型調整。當然如果係莊家慢慢吸火氣好慢咁樣上，但係我覺得都會細多一下先再上。所以咧就大家短線操作所以就揾個向上做先，除非俾多條趨勢線佢咯，咁就留意下呢啲位置。因為如果冇一條支撐阻力去睇住，大家唔知去邊度可以做到。去諗要保守啲，點樣去保守啲去操作，咁就俾條趨勢線佢。如果你見到破條趨勢線啦嘅時候，你先睇會唔會話減倉或者食咁啲咧？咁係啦，咁樣嘅思考邏輯去做。
跟住以太幣仲比比特幣弱添，我見到個樣係佢呢一個類似個假突破，佢呢一個類似個假突破，做埋回測係驗證咗呢一個假突破添。如果佢真係繼續向下延續嘅話，咁佢可能仲行先過比特幣係啦，咁可能佢會下攻咁樣做，向下回調回深少少係啦。比特幣睇下先，比特幣會比較好啲，佢一個上升趨勢，但係以太幣佢真係可以行一個反轉俾你睇，咁就真係晾住呢個位會小心啲咯，真係小心啲係啦，睇下佢向上夾定向下夾係啦，咁呢一個位比較關鍵。而家我見到嘅就係好，今日就係咁多先，多謝大家。如果大家中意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有咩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再見。